繼續咁樣去幫助啲未信主或者係信咗主需要係多多扶持。即係我哋預查嘅付出啦。咁你對真理嘅解釋同埋分享，幫助我哋更好明白神嘅話語，亦都讓我哋喺屬靈上面不斷咁去成長啦。咁你嘅教導不但係喺我哋屬靈生命上面有得着，咁你亦都用你嘅愛同埋榜樣，讓我哋感受到天父嘅慈愛。咁多謝你嘅支持同埋鼓勵，讓我哋喺好多困難嘅時刻引導我哋，激勵我哋更加堅定嘅跟隨主。我哋都特別多謝你願意分享你嘅時間啦、智慧啦、愛啦。你就好似一個屬靈嘅恩賜，你嘅愛心同埋服侍係上帝嘅恩典。咁我哋都非常感謝有一個咁嘅屬靈嘅夥伴啦，因為你係喺我哋屬靈生命當中一個好重要嘅同行者。願神更加去祝福你喺你未來嘅事業會得到神嘅祝福，亦都讓神繼續去使用你，讓更多未認識主嘅人去真從你嘅身上得到祝福。咁喺未來嘅日子，當你唔需要全時間侍奉嘅時候，都希望你能夠好好休息，保重身體，喺神嘅話語當中，得到多啲嘅力量同埋鼓勵。佢哋善於講嘢，我諗我死啦，一句起三句止嗰隻咧。諗下講咩咧？咁就算我哋啫，我哋好熟㗎嘛，當兵人。咁首先其實好多謝師母啦，因為其實我諗我哋喺呢，我代表 call group 就同師母表達我哋最深切、最真誠嘅感謝。咁感謝師母多年嚟無私嘅付出，堅定不移嘅帶領，亦感謝佢喺無論任何環境、任何階段，都對我哋充滿耐心。咁時間過得好快啦，轉眼之間師母已經陪伴咗我哋團呢個團契，首先係活水，而家會傳一團契整整8年嘅時間啦。咁就諗翻起咧，就係2017年底范希文嘅任期結束。咁當時咧，我做緊咩？大家記唔記得？查緊乜嘢啊？羅馬書啊？都唔係聖經，我哋學緊人如哦，人如何改變，係。係啦，人如何改變呢本書。咁咧，到咗2018年1月嘅時候咧，先會正式成為我哋嘅導師啦。咁當時嗰本人如何改變就繼續我哋繼續學到暑假，咁就休咗1個月。之後咧，到同年即係2018年嘅9月，師母咧就開始帶領我哋活水團嘅一齊查經啦。佢帶我哋嘅查嘅第一本書係咩書啊？實務已經都厚少少啦。係人物嚟嘅，冇錯。但以理係啦，但以理嗰陣時我用咗一個卓越生命的表現。第一個係啦，但以理。咁咧從此開始咧就一步一步咁就同我哋同行啦。咁嗰啲日子咧我就可以重新去建立一個屬靈嘅根基嘅時間啦。就跟住師母教導我哋嘅 format， 我哋嘅點樣分組、點樣分段、點樣小組之間。正組長、副組長同埋各位嘅查經嘅成員有溝通、眼神交流，點樣互動 interaction。咁就係一個即係一直都係師母一直都係非常之耐心咁教導我哋嘅，成為我哋呢個喺我哋各人都係啦屬靈道路上面係一個好重要嘅同者，扶持住我哋。咁我仲記得好清楚喺查經開始嗰陣時咧。當時係2018啊嘛，即係都仲未使 Zoom 住嘅，仲係COVID之前。我哋嗰陣時咧，用成棚人去到師母處度，即係講台出嚟用 Casa 啦，喺個大堂度等啦。跟住師母嚟到就接我哋成班人咁啊，浩浩蕩蕩咁樣，就好似八陣圖咁啊裏邊。如果冇佢帶咧，一定冇人識我去個 conference room 嘅，因為裏邊條走廊都一模一樣嘅，真係。跟住咧就要穿幾個門嘅喎，要 cut key 咁樣 punch number 之類啦，跟住先入到去。嗰陣時個日子係真係好懷念。轉眼間已經8年啦，咁之後就因為疫情啦，就轉咗上 Zoom 啦，依家咧就喺透過電腦度查經啦。咁呢8年時間裏邊咧，師母將大量嘅精力、大量嘅時間毫無保留咁放喺呢個團體入邊。一個又一個嘅 call meeting， 一份又一份嘅預查經功課，一次一次嘅都要我加嘅，我估係咁啦。一個又一個嘅預查 meeting， 真係好似好痛苦。預查嘅 training 啦，跟住有一條嘅 WhatsApp 嘅問候啊，即係個人嘅 issue 啦。咁
一次一次師母同我哋嘅寶貴真誠嘅分享啦。佢對我哋嘅嗰份堅持同埋教導，佢嘅智慧同埋指引喺個 call 對呢個 call group 我哋而家 call 嘅成長同埋建立咧，真係非常之重要，不可或缺嘅。無論我哋面對咩挑戰，作出咩決定，師母總會帶領我哋將眼光放喺基督同埋聖經上面。咁我仲記得一次call group meeting 都唔係一次，好多時都係咁嘅，就係氣氛比較低落，大家都好攰。大家都好忙，好冇精神。成個 meeting 有時好似圖書館咁靜，即係知有咩事項要討論嘅，大家都 come up 唔到。Cannot come up with an idea of how to proceed. Cannot come up with a suggestion. Cannot come up with a plan. 咁師母從來都唔會催我哋，好多時佢自己都有自己嘅工作係仲要做嘅，但係佢又唔會催我哋，好耐心咁樣就會慢慢陪我哋，好慢咁樣將個議程做完。咁就呢個就真正好有耐心，好有愛心，呢個捨己奉獻嘅精神，我感動。同埋咧一樣嘢咧就係，無論 Zoom 又好，實體又好啦，師母一定係早到，同埋一定係留到最後嘅，亦都唔會話提出我哋佢自己付出到幾多，佢個行動去教導我哋點樣喺服侍人嘅同時，亦都係為基督服侍人。咁雖然將來我哋會好掛住師母嘅陪伴同指引啦，但係師母留低俾我哋嘅咧，退咗之後咧，唔單止係一段過去嘅服侍同埋時間，亦唔單止係我哋活全團契今日嘅成長同埋結果啦，靈命上嘅成長啦，亦都係一個值得我哋要讓我哋一生去學習。一生去追隨嘅榜樣，一個門徒嘅生命，會希望影響到我哋在座每一個人啦 ，call 又好，其餘成員都好，激勵我哋繼續向前行。咁師母衷心多謝你，希望你踏入人生嘅新階段，退休嘅時候，希望神能夠繼續賜俾你有休息同埋喜樂，願神親自祝福你嘅退休生活，豐盛美滿同埋平安。咁咧，我呢個時候咧，我想大家一齊為你師母做個禱告啊！請大家都嚟禱告。天父，我哋本身感謝你，我哋今晚嚟到你面前，感謝你賜俾我哋科人師母，感謝你多年嚟將佢放喺我哋嘅團契裏邊，特別喺 call group 入邊成為我哋屬靈路上一個好穩固、好忠心嘅領導者。我哋感謝你賜俾師母從你而嚟嘅智慧、捨己嘅心志同無私嘅奉獻。我知道佢為我哋付出咗好多嘅時間精力，喺聖經學習裏邊耐心咁樣引導我哋，增進我哋對聖經嘅了解，亦喺困難挑戰中用恩典帶領我哋前行。感謝你使用佢，將你嘅真理帶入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裏邊，幫助我哋增長信心、建立團契，並且讓我哋學習到點樣以基督為中心去生活。主啊，而家喺師母邁入呢個人生新階段嘅時候，我哋將佢完全嘅交代喺你嘅手裏邊，求你賜俾佢真正嘅休息、內心嘅平安，為佢預備新嘅道路、新嘅方向。無論將來嘅服侍、休息同埋其他生活，都能夠繼續使用你賜俾佢嘅恩賜，繼續榮耀你嘅名。以上禱告奉主耶穌得勝嘅名字。因為咧，男仔有6個。我係女仔，因為我哋有啲人要負責啦，咁女仔有6個，咁係要玩呢個 game 嘅。男仔咧就係當然4個細男。I 食啦 ，I 食啦，要玩。喂，我哋分開完啦。分開男有即係後燈係咪分咗分兩個？仲有嘅，仲有玩個遊戲。就唔會講到大家覺得咁好，因為我中文、英文都唔會，所以我就簡快咁講咯。咁我就有5個 number 係俾阿師母嘅，即係我都有1、2、3、4、5 ，OK。第一咧就係一個祝福，一張相。呢張相唔係阿師母咧喺我未識你嚟之前咧，唔係做 burrito， 唔係唔係喺度整緊 burrito。其實佢喺度搞緊呢個咧係我個女嚟嘅，係我個女嚟嘅。咁咧我個女咧就係
阿師母咧就嚟到醫院探我哋，就為我哋祝福啦，為我哋祈禱啦。咁咧呢個係我即係最中意嘅一張師母嘅相啦。咁咧感謝佢嘅即係嘅祝福啦，同埋佢嘅即係同我哋一齊。咁其實我個女已經大個啦，而家已經咧19歲啦，又識揸車，管大學啦。咁咧就即係其實好感謝即係師母啦。點解頭先我諗到我估下師母佢係09年嚟咧？因為我個仔嗰陣時出世咧，唔係師母嚟嘅祝福，我就好 down 啊！我就覺得，即係咧我諗緊阿女出世嗰陣時咧，就係陳牧師同師母嚟祝福。咁我個仔嗰陣時咧就第二個，即係其實何牧師啦，即係你認出嗰個。咁咧何百昌牧師。咁其實我咧其實我係有啲覺得，唉。如果陳師母同牧師嚟就好啦，即係我有個咁嘅感覺咯。所以頭先你問佢幾時嚟，佢幾時嚟，我就計咗我個仔幾時出世。即係我就諗緊09年嗰陣時就係唔係師母攞咗封個仔，我就係好擔心嗰陣時咯。咁我就係咁。因為第一個就係一個祝福 ，OK。第二咧就係贈我兩句。真係可以話贈你兩句嘅。咁咧其實咧，阿師母喺我心目中咧係一個好特別嘅師母嚟嘅。即係佢，頭先我諗緊，可唔可以話師母串我幾次啦？即係佢會係，即係咧有時講到我咧係唔識點樣打翻嘴嘅。我記得有一次我同大家分享咧，有一次我就問師母話咁我哋即係查經嗰陣時，我問佢咁我哋如果奉獻咧？係應該係before tax and after tax， 你記得我？跟住佢就同我講：冇嘅，你中意神俾你祝福係 before 定 after tax？ 冇咁簡單啊！佢話冇所謂嘅，不過你中意神俾你嘅祝福係 before 定 after tax 咯，咁即係咁嘅樣喎。咁樣呢句説話咧，其實咧就係銘記心中咯，即係每次要奉獻嘅時就記得師母。咁我究竟係應該神俾我祝福係 before 定 after tax 咧？你想神多啲祝福嗰時，你祝福咧，係咪有打折扣咧？咁你自己揀啦，咁 OK。咁咧就覺得師母贈我兩句，就係嗰個意思。OK， 3，仲有第二句咧？一句啫嘛。得閒贈我兩句，OK， 真係有嘅。第三生有幸。三生有幸。我未試過遇過一個咁嘅師母咧，係我係咁 respect 嘅。點解咧？我心目中嘅師母就係咧，有陣時幫下牧師彈琴啦，有陣時幫下做下關顧啦，一齊去探訪啦。但係我從來未識過一個咁樣識嚟教導我哋嘅師母嘅。咁咧喺佢心目中，喺身上學嘅嘢咧係好珍貴，因為咧。成有啲咧嗰啲叫哈哈 moment， 即係點解原來係咁㗎？即係有啲咁嘅 moment 嘅同阿師母查經，即係好似咧由細到大翻教會咧，咁嗰個耶穌話咩小孩子到我這裡來，即係天國就是這樣的咧，個個都話小孩子係天真無邪㗎嘛。跟住師母話：係咩？你幾時覺得小孩子天真無邪？小孩子從來我都唔覺得天真無邪喎，你有邊個細路仔係天真無邪？咁嗰樣嘢其實咧，我覺得好邪嘅。其實好多人嘅，即係佢哋係講話個個細路仔都人嘅，但係咧係冇，即係我哋嗰時啱做家長添咯，係嘛？因為係啱做家長，因為你由即係我哋就原來細路仔真係唔係個個都一生出嚟就乖嘅喎。其實原來嗰個耶穌話啲細路仔係依靠佢，係去 depend on God， 所以咧佢哋就可以進入天國去咁咯。呢個我從來冇聽過㗎，第一個有聽就係陳師母，最後一個都係陳師母，即係三生係有幾個師母啦？4就犀利啦，4對金髮。哇！咁因為成日問你咧，你心目中有幾多個對你好重要嘅女人咧？咁我數1、2、3、4，我阿媽、我婆、我女㗎，師母啊。點解咧？點解師母嘅地位咁高咧？送咗金髮俾師母。即係我有金，即係有個嘅邊個啊？有 proof 嘅。咁早個禮拜幾個禮拜前咧，咁我就要查添咧，有冇做功課？有冇做功課？咁咧就因為咧，咁我就
同阿 Emily 咧做到高處嚟話，即係話哦，你有冇幫手帶啊？但嗰個禮拜我唔得閒喎，因為我第3對金花咧，我個女咧要翻嚟啦。咁我就諗下帶定唔帶咧？帶定唔帶咧？即係諗緊咧，佢做唔做呢樣嘢？因為我通常我個女一翻嚟我就潛水㗎，即係就會即刻匿埋咗啦。咁我就話帶啦。咁跟住佢話咧就係帶，但係唔使做功課。淨係要 pre-study 嗰個帶住佢食嗰種課，好啊，一種課咁就得。跟住咧，後尾又驚喎，即係嗰個禮拜咧，我話咧我驚喎，死啦！如果師傅等我 email 等唔到咁點算咧？咁我就 send email 去師傅，師傅話嗱我唔交功課，因為咁啊，因為佢唔使做啊。師傅都唔使做嘅咩？我唔係咁樣。唔係，即係佢我唔知都唔使做喎，咁我就死啦！我就聽到啲火藥味。唔係，我就以為有啲火藥味，咁我就即刻咧就開夜車，開到夜晚2點鐘做，跟住咧第2日咧做放工之後咧就即刻翻屋企食飯咧，有嗰啲麻煩。跟住我話：你幾時係咁㗎？我冇見過你咁勤力。邊個話？我講。我以前曾經唔係咁嘅喎，即係咧人哋叫你預備嗰陣時，你又唔交功課啦，又唔做嘢啦，點解你幾時有咁勤力嘅咧？其實咧，其實我好重視阿師母點睇嘅，因為咧即係其實喺我心中嘅地位已經去到咁高啊！即係如果女人嚟講，師母你一排就死啦。OK， 即係我走啦。OK，冇錯嚟㗎你。咁啊。咁我對阿師傅五體投地啦。哇！從來冇遇過啲咁嘅師傅啦，即係將佢俾到我嘅一個嘅點講嘅幫助啊！即係因為查經啊、讀神嘅話語之後，我會覺得原來讀聖經係咁好喎，即係查經係咁好，即係咁開心咯。咁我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師傅，所以我都。即係咁咯，嗱我唔好認啊！咁大家都知道其實我細佬同師母好 close 啊嚇，咁所以其實師母同陳亞希牧師都係我哋陳家嘅一個好大祝福。咁其實師母同牧師嚟嘅時候咧，我有一段時間去咗英文補習啊，因為嗰時細路仔細啦，咁就即係同阿 Ricky 一齊去英文補習啊，所以我就唔係。師母同牧師嚟嘅時候就即刻就認識佢哋，但係當然咁我其實係喺我爸爸媽媽同喺我細佬嘅口中係認識咗你哋好多，之後我先至即係更加認識師母啦，咁有多啲嘅 interaction， 咁就有我哋嘅 friendship 咁樣。咁我覺得神俾我哋陳家好大嘅祝福咧，就係當我爹哋媽咪去即係嚟到教會去尋求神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對聖經好多唔明㗎。佢哋雖然嚟到週末查經班咁，但係有好多時候咧係唔明到咧可能問題都唔識點問㗎嘅，真係唔明咁樣。咁所以其實咧一路咧細佬同我都好想爹哋媽咪去聚住啦，都係為佢祈禱啦。但係直至到咧係師母同埋牧師係主動話嚟我爸爸媽媽屋企同佢哋查經，咁我係好感動咁感動係即係我係睇到一對牧者好愛佢哋嘅羊好有牧者嘅心啦，好 reflect 到即係耶穌基督嗰個形象。咁同埋係一個 sacrifice 啦，我覺得，因為係咪即係教會好忙啊，仲要抽時間即係去探我爹哋媽咪，同佢哋查經。咁係因為即係師母牧師，我仲記得有一次我哋傾偈嘅時候，咁我記得我爸爸媽媽仲有啲少少 hesitation 就話，唔好啦，即係又覺得好似好麻煩人啦，又咁樣就話。即係拒絕咁樣嘅，好似咁，但係咧我就話師母啊，你唔好俾佢哋拒絕你啊，咁樣，跟住我仲記得師母就係啊，我
我唔要面，我都係咁要即係想即係話嚟探我爹哋媽咪，話堅持同佢哋撐起㗎嘛。咁所以其實過咗嗰一段時間咧，我媽咪咧係明白咗福音好多，之後好快佢就會真係決志信主。咁但係待咗一段時間先至洗禮啦，因為又想等埋我爸咁樣。咁但係其實係福音嘅種子已經種咗喺我爹哋媽咪嘅心裏，即係神藉住，即係用牧師同師母去同我爹哋媽咪傳福音。咁到我自己咧嚟到即係翻嚟嗰陣時，我仲帶住我弟弟嘅 B， 我哋有個 career group， 同阿 Manda 係我哋做大肚，我記得Gabby 未出世，咁我哋一齊翻嚟視乎其實我哋Petra 係，咁其實咁我就跟住再其實都係投入翻去廣東部啦，咁之後就多啲嘅機會同牧師師母有接觸。咁嗰陣時我手有讀神學啦，咁所以其實喺我手口中我都知道係即係牧師係一個好好嘅恩師啦。當中其實讀神學唔容易啦，好難嘅。但係即係牧師都係有更多嘅鼓勵啦。咁到即係我細佬做牧師嘅時候，即係牧師都係大病，雖然嚟唔到教會，但係即係上網去即係睇到。Stephen 喺我哋教會咁其實喺好似好多唔同嘅我哋層級好多唔同嘅milestone， 但係都有師母同牧師嘅傳統。我就神學畢業啦，爸爸媽媽信主喺教會洗禮，我細佬結婚啦，其實都係雖然都係師母介紹嘅，師母同佢家姐介紹嘅。咁所以其實我每次好多時候諗起師母，我祈禱嘅時候，我都係讚美神、感謝神，因為喺我生命當中可以有師母係真係我人生嘅一個好大嘅祝福，我哋陳家嘅一個好大嘅祝福。咁亦都喺師母身上學習到乜嘢係一個忠心侍奉神嘅一個僕人啦嘅一個嘅模範啦，亦都即係大家頭先都講咗師母好有教導恩賜，同埋好有智慧。咁我記得嗰陣時我哋去其實我係翻嚟，咁我翻嚟廣東部啦，咁我開始有主日學啦，咁我想師母嗰啲主日好正，即係好多aha moment我都成日，好似由 college 翻教會翻到而家咩？即係啲基本教義咧，有時師母講完嚇咁嘅咩咁樣，原來自己都唔明嘅喎好多。咁我係好 appreciate 嗰啲 course， 因為我覺得師母嚟咗，我哋係我哋 Cantonese 嘅 Sunday School 係好有系統咁即係我覺得 partly 係即係師母你自己係好有教導嘅恩賜，神係即係呢方面用你啦。二嚟你係好有呢一個嘅遠見去build up 一啲嘅人，去 train 一啲嘅人出嚟去帶住學咁。所以點樣 train 法其實係好長嘅時間嘛。咁即係 train 我哋查經 ，train 我哋即係點樣去即係改我哋啲功課，點樣去即係喺主日學嗰度去教正我哋。咁呢啲都係好好。咁我記得咁嗰陣時我哋喺開始喺 Chula Vista 侍奉嘅時候咧，咁你同阿 Ankie 就話即係要 train 多啲人啊，咁就出嚟帶查經啊咁樣。咁我聽到咧就話好有嚟喎，好有嚟喎咁樣。嗰陣時師母未同我哋做未嚟㗎嚇。咁我就同師母上咗，即係我同 Ankie 同埋 Stephen 就同師母上咗堂。哇！我就覺得哇，原來查經係即係可以有即係咁嘅格式去 analyse， 就要用問題，要好有心機去設計問題。咁就一路一步步咁樣學咯。其實咁到師母做咗我哋
導師嘅時候咧，咁就更加多嘅 training 啦，因為真係學到好多嘢啦。我諗我最高紀錄應該係有份功課俾師母改咗3次，然之後就唉後日都預查㗎啦，唔改啦，係咁啦咁樣啦，就係咁啦，就係咁嘅境況啦。跟住好開始嘅啫，而家唔使㗎啦。而家我成日都會即係 last minute 先交功課，然之後而家唔使點改啦。即係師母就費事改嗰個鞋字係咁嘅，排出到時嚟嗰即場改咁樣，即係大個。咁開始時改到頭汗。咁所以其實但係我記得咧，其實點講咧？因為好有好有呢個嘅好學到嘢㗎。其實有時咧寫完嗰啲功課交俾師母咧，咁原來自己係錯，即係錯咁緊要，咁然之後都唔知喎，或者咧又即係做到好甩漏啊咁樣啦，即係好多嘢咁。咁但係俾師母點幾點咧，咁又咦係喎，咁樣跟住又改啦。咁改完咪再過咧，即係唔識咪學咯，都係抱住咁嘅心態啦。咁其實有一次定唔知幾多次咧，有一次咁跟住咧功課唔係好多紅字，改咗一 round， 然之後咁師母咧就話今次都做得唔錯咁樣。哇！我即刻幾開心啊！咁我覺得原來自己都有進步喎。咁我覺得即係其實喺師母帶領之下咧，我哋每個查經組長，就算唔帶查經嘅人啦，即係我哋靈命裏面都有成長嘅。咁係真係學到好多嘢嘅，我自己即係咁，我都覺得即係好感激啦，因為我相信即係我哋學到嘅嘢係嘛，咁我哋可以不斷嘅成長。咁希望第二日我哋都能夠可以即係教翻人啦。咁即係雖然都仲未畢業啦，仲係 BB 班啦，但係都係有呢一個，即係我覺得係應該係咁啦，係咪？即係師母嘅心願都係咁啦。咁所以其實喺靈命裏面喺度長咗呢幾年，喺大查經嗰度更加認真、更加落功夫嘅時候，就真係睇到係咯，真係睇到嗰個講下神俾師母喺好多嘅 ministry 裏面都係好有果效，其實都係藉住係啦，藉住師母祝福我哋。咁其實都係講到咁多啦。我知道師母話退休咧都唔係今年嘅事㗎啦。其實好多年前我哋傾偈嘅時候，即係都師母都有睇過。咁跟住，但係其實我好欣賞，同埋我成日都覺得好值得，即係我學習嘅咧，就係我成日睇到師母係好聽神話，好順服。好多時候，即係就算師母做一個決定咁，佢都係會祈禱，然之後等候神嘅時候。咁神係會話俾師母聽，喺咩時候佢要做啲乜嘢嘅，咁師母就會聽。咁我覺得都係好值得。即係我自己會覺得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因為係啦，即係好多唔同嘅事情上面，你同我分享嘅時候，有時你都係會等一段頗長嘅時間，然之後先至即係覺得係神話俾你聽要做。咁我覺得呢個唔係你淨係教我哋查經嘅時候，即係話叫我哋去順服，其實你自己係身教咯，我都睇到喺你自己生命裏面都係好順住。咁係啦，祝師母，我好唔捨得，但係咧，其實我喺出嗰啲時候都繼續同你一齊侍奉嘅。咁但係其實我又好戥師母開心，因為我覺得係神嘅時候要你去即係退休嘅時候，咁我就即係好 excited for you， 即係我覺得 God will have more things for you， 即係喺好似一個另一頁咁啦。咁所以都係一樣開心嘅事情，所以我哋好唔捨得你
唔再帶我哋查經，我成日都話我哋做孤兒啦，真係慘啊！師母，你唔喺度，我哋點算咧？先會嚟帶你哋。咁但係亦都係咯，即係我都好相信神嘅時候。OK，我哋繼續下一個咯喎。師母啦，但係因為其實我同師母傾偈係唔多，但係我都好想分享下。咁我先講最初認識師母，其實就係我同 May 即係差唔多預備受浸嘅時候咧，咁係有呢個即係屬靈嘅爭戰啦。始終因為即係魔鬼都會係趁呢個機會嚇。咁所以嗰陣時都好多即係咩好多精神上嘅困擾啊嚇，咁所以打電話俾即係牧師師母啊，咁日頭又嚟，夜晚都嚟過其實。咁牧師嗰陣時嘅身體都唔好，我唔知牧師身體唔好，唔知道即係當時唔認識牧師嘅，就唔知道佢有呢個即係換個器官啊嗰啲背景嚇。咁即係睇翻回想翻係其實陳立希牧師同埋師母都係好有心，即係有需要嘅時候。即使係身體唔好，都會嚟探訪嘅。咁即係呢件事之後，咁就少咗同師母即係溝通嘅。咁但係亦都冇話削弱咗，即係對師母即係嘅認識咧。因為其實師母唔需要話淨係透過平日個教導其實我哋即係作為羊群，其實係即係會睇翻嗰個牧者嗰個即係。身體力行去即係活出基督嘅樣式啦。咁所以其實我最中意就係聽師母講翻佢嘅背景嘅。雖然我好少發問問題，但係我都有好留心去聽下，即係講師母由年輕係點樣信主嚇，都唔係好特別信主，但係成個嗰個生命嗰個歷程咧，即係講到嗰個坐輪船去翻工咁去嚟美國即係留學。去到認識牧師咁但係亦都放棄咗一個即係學術嗰個即係生涯去即係信主咧，去到做神學生嘅時候嗰個經歷咧，即係講咗俾我哋聽，其實佢個生命就係演繹到嗰個基督嘅樣式啦。點樣可以係本來冇錢咁最後都會有匿名嘅人去捐錢啦神學生都可能係要食一啲過期嘅罐頭啦咁即係我都諗翻起好多即係牧師係同師母係即係用佢嗰一生嘅見證去講俾我哋聽咯。譬如翻喺德國傳福音俾中國嘅學者咁好多唔同嘅背景，但係即係最深刻就係作為傳道人點樣去即係經歷嗰個逆境啦因為好景嘅時候你好容易可以即係經過都可以講俾人聽啦咁師母都分享翻即係陳禮牧師係臨終嘅時候好多嘅經歷啦陳牧師冇話係需要打呢個嗎啡而去到最後一刻都希望可以活出到即係自己嗰個好清醒嘅頭腦可以即係見證到俾我哋睇啦。咁我覺得呢一個即係作為傳道人係以自己嗰個生命去演繹翻去俾我哋睇到應該係點樣做一個基督徒。咁以身作則咯，即係我最即係敬佩係呢一點啦。其實因為我同師母係差冇點傾過偈嘅咁好少去溝通，但係我哋係有係好留心去學習師母每一個即係經歷啦，係咪咁所以當時即係初初預備受浸嘅時候，就有一個好心急嘅心，係希望可以即係話傳福音俾身邊所有人嘅。咁但係即係回顧翻其實係你唔可以逼，即係話要傳福音就傳福音其實你係透過你自己嗰個身體力行，係去俾人哋睇到，即係個基督徒嗰個樣式而去改變人哋咯。咁所以即係經過呢咁多年嘅經驗啦，咁亦都後尾亦都有即係親戚係譬如話有淋巴癌嗰個過程亦都係希望即係唔需要話你係要點。即係傳個福音俾佢嘅，你只需要係為佢祈禱即係做一啲身體上可以俾佢睇到呢個基督徒嘅行為，咁都會可以改變到係其實即係殺咗種咯。咁幾時邊個收割亦都未必有人知道咁但係我最即係欣賞係睇到即係師母係活出嗰個即係基督嘅樣式，無論佢喺 Chula Vista 去查經，咁都睇到係帶一啲老人查經班咁去到頭先講到話喺老人院亦都係有開一個老人嘅查經班
咁佢即係俾我哋睇到點樣去活出基督徒嘅樣式嚇。咁所以呢幾年都即係我頭尾都有試過去2次，即係英文部嗰個 Tijuana 嘅聯宣咯。咁其實去到係只不過係半天嚇，只不過你係撒種其實，即係只不過幾時收個人冇人知道嚇。咁所以雖然話今晚我哋講話係即係歡送師母榮休啦嚇，咁但係即係師母嘅餘生其實都會繼續發種啦嚇，即係我哋都會觀察即係師母點樣經歷佢餘生嚇好景逆境嘅時候，咁所以其實即係雖然師母唔係話喺呢一個 fellowship 去繼續去牧養啦，但係嗰個種子其實我相信都會係繼續喺未來咁多人都會係繼續播種嘛。咁所以我今日就分享去到呢度啦，5分鐘度，因為都唔係話好了解師母，但係都會好留心去聽翻師母嗰個背景。多謝大家。多謝。咁其他人仲有冇人想分享㗎？我分享啦，好快喎幾句啦。其實Eddie 都 touch 到我有朋友話知道師母係我哋嘅advisor 嘅時候，佢話：哇，你哋師母好串。但係咧，我唔會覺得好 shameful 喎，我覺得好自豪啊，係啊，串得起啊，因為師母講嘅嘢係好似個明燈咁俾我哋知道，唔會話要我哋喺 stay 喺神嘅方向嚟到行走我哋嘅生命，哇，串得起啊！咁我好多謝師母啦，咁我對師母嘅教導其實好深刻對我嚟講就係Mary 知道神要去做耶穌嘅母親嘅時候，咁 Mary 就將神嘅説話都係放在心裏邊，藏在心裏，晝夜思想。咁我覺得即係成日話鼓勵我哋神嘅話語，我哋要常常係藏在心裏，常常去思想。呢個係我好記得師母教好嘅。有冇其他？冇啦，咁就。師母好似有幾句説話，佢鼓勵我哋嘅。仲講啊？我哋有時間幾句啫嘛。其實咁嘅啫，我都好感謝神，即係頭先大家講啲嘢有啲真有啲假啦嚇，有啲誇張，有啲假，但係都唔緊要，啲記性咁差，成日都唔記得㗎啦。咁但係我自己諗到，我都好感謝神，雖然我咁老，但係都有機會同你哋比較後生嘅人同行咗8年啦。咁但係我知道你哋其實你哋嘅 life stage 係最困難嘅，又要照顧父母啦，又要照顧細路仔啦，你哋份工又緊張啦，咁但係咧我都好欣賞你哋，雖然係咁大壓力啦，你哋喺教會裏面又好盡心服侍，你哋喺團契又好盡心服侍，我同你哋預查嘅時候，你哋做功課都好好心機，咁我係好欣賞呢一樣嘢嘅，咁另外一樣嘢我好欣賞咧，就係你哋好多時都會同我講你哋生命裏邊嘅問題，無論係你哋嘅好開心啦，有啲好開心嘅嘢啦，或者係有啲好困難嘅嘢啦，有好多試驗啦，或者有好多要抉擇嘅嘢啦，轉唔轉工咧，佢啲人點樣搞咧，細路仔點樣搞嗰度咁樣。你哋都願意同我傾，咁我就有機會去明白你哋，同你哋一齊行，咁同埋咧亦都係希望從聖經裏邊幫助你哋點樣去諗嗰啲情況，點樣面對嗰啲情況。咁所以咧我覺得你哋係好成熟嘅，所以我離開呢個團契咧，我唔會擔心嘅。咁我覺得你哋特別你哋喺查經方面，我覺得你哋嗰幾個組長一齊有預查咧，我覺得你哋一定會傾得啱嘅嗰啲嘢，因為我睇你啲功課咧，通常係譬如A，嗰啲功課咧有一點係做得好，一點做差咗，但係 B 咧就會嗰一點佢做得差，一點佢會做得好，變咗咧你哋喺預查時係能夠揾到嗰個合理嘅解釋，咁所以我都好放心嘅。咁所以咧，我好記得聖經裏邊講，你睇下張，我背唔到㗎呢啲經文。師母都要睇㗎。哇！喺馬太福音7章24至27節咧，嗰度耶穌話：凡聽見我這話就去行，好比一個聰明人把房子蓋在磐石上嚇。雨淋水沖風吹撞着房子，房子總不倒塌，因為根基立在磐石上。
即係我覺得你哋呢個你哋而家嘅生命階段咧，其實有好多狂風暴雨，即係唔知幾時嚟，即係但係會遇到好多嘅狂風暴雨。但係如果你嘅生命係建立喺即係耶穌嘅真理上面嘅石上咧，乜嘢嘅狂風你哋都係能夠抵擋。所以呢個就係我即係希望見到你哋即係繼續就係咁樣嚟到去聽神嘅説話而進行。即係你生命建喺呢個石上，係咁得啦。